想现场学炒棋子，我哋嘅示范班由罗 Sir 亲身入市示范，真金白银作实例表演，教你短线炒卖技巧。咁吸引嘅课程，你又点可以错过呢？嚟紧有新班开课啦，你仲唔快啲嚟网上报名？留意翻以下嘅开课日期啦。资财 TV 港股走势话你知，美股昨晚嚟讲下跌咗114点。間接拖累恆指今日就裂口低開174點，之後走勢嚟講就缺乏動力嘅，喺低位方面就橫行嘅，全日波幅嚟講137點，恆指收市報21467點，下跌咗155點，成交方面減少咗嘅係645億。嗱，提翻大家啦，我哋五月份嚟講就有開一個嘅期貨三寶 Power X 嘅投資課程系列，嗱呢個課程系列裏邊咧包含有三樣嘢，嗱一個咧就期指。我哋所以講一個嘅期指特訓班，呢個內容嚟講咧，就係專攻咧一個即日市同埋一個過夜市嘅 day trade 同埋 overnight 嘅。另外第二個嚟講咧，就一個期權策略必修班。嗱，呢個就專攻咧一個嘅策略運用一啲嘅技巧方面運用嘅。咁另一個就係現場期指實戰示範班，就我自己本身嚟講咧，就實戰示範俾大家睇下點樣做一啲嘅即市短炒期指嘅。嗱，整個課程嚟講咧，我哋叫做期貨三寶 Power X 嘅投資課程系列。如果大家嚟講想了解多些少嚟講咧，睇落 website 啦，嗱www.smartmoney.com.hk 嘅。後市變化點樣？我哋先睇翻圖表先。咁啊，今日個股市方面嚟講咧，就跌翻155點。有人會話個股市方面走勢究竟會係一個嘅回吐啊，定會再炒高咧？嗱，現在嘅因素裏邊咧。好壞都有嘅，嗱我哋話壞嘅狀況就講陰陽燭方面，你見呢度嚟講咧就橫行，好似缺乏動力，就代表壞嘅。好嘅階段咧就加權平均線，嗱好似10天加權平均線紅色嘅，20天加權平均線藍色嘅就往上走緊，就係屬於正面嘅。咁所以好壞嘅因素咧都有嘅。咁我個人所睇屬於係反覆偏好嗰部分，嗱反覆向上呢部分。咁你話個目標係幾多度咧？嗱，目標咧就要翻去頂位呢度，好留意一下咯。我哋畫一條嘅阻力線去睇睇先。好啦，呢個咧就我哋形容咧叫上升阻力位，就圍翻呢個22217點、22217。好啦，支持位方面咧，我哋會點樣預咧？好嗱，留意一下支持位方面，支持位方面咧就預翻呢度，好呢一個位，呢度好。嗱，支持位方面咧，一個就係20717，嗱20717點。咁另一個咧，高些少嘅支持位係幾多咧？嗱，預翻呢度個實心體呢部分，嗱陽燭嘅實心體。咁近些少嘅支持位方面咧，就預呢個21159點、21159。嗱，咁預呢兩個咧都係叫支持位嘅。咁你話現在走勢如果係反覆向上，有冇咩揀啊？嗱，我哋今日咧另類選擇，另類意思咧，我哋會做啲期權買賣。期權嚟講，如果睇向上嘅，我哋會做個 long call 買入嘅認購。咁現在嚟講咧，我哋睇個走勢有機會破22000點樓上喎。咁我哋要揀下行使價點樣選擇。嗱，行使價低啲嘅個期權金會貴啲，行使價高啲咧個期權金會平啲。所以有啲人話搏爆破力嘅狀況，要賺幾倍回報嘅，通常揀行使價咧係揀啲價外些少嘅。嗱，我哋話價外價內之分，價外嘅狀況咧期權金係平。個爆炸力係高嘅，不過要外嘅階段咧，要有個譜，唔好話太過遠離啊。譬如你揀25000點，太過遠離，咁呢啲到嘅機會咧就比較細嘅。咁我哋現在嚟講咧，睇翻嗰個期權金係幾多先？嗱，留意呢個畫面。好，我哋睇翻期權金嘅狀況。咁啊，呢個嚟講咧就一個嘅期權金嘅狀況嘅報價嚟嘅。好，大家留意一下先。好，這個嗱呢個嚟講咧就一個買入認購期權 long call 嘅狀況。好啦 ，long call 嚟講咧，我哋話今個4月22號今天嗰個嘅恆指方面價位咧係21467.44點嘅，咁呢個機會上嚟講咧，其實咧就比較高些少嘅。咁佢嘅打和點係幾多咧？等於就係呢個22000點加多244點，佢打和點咧就22244。嗱，記住呢個係五月份期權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有時想做一個嘅期權嘅選擇，有個槓桿成分嘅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有時我哋中意。選擇嘅睇大升嘅階段嘅叫 long call 走勢向上嘅嗱，咁呢個有時大家做買賣裏邊咧，期權方面屬於投機嘅工具，要學識先好去到做啊。好快咧，一個禮拜啦，同大家回顧下今個禮拜裏邊環球股市表現先。恆指方面，禮拜五收市
21,467 点，一个礼拜里边升咗咧151点，升幅嚟讲有0.7%。国企指数方面嚟讲，礼拜五收市9,121点，一个礼拜里边跌咗咧94点，跌幅1%。上证方面礼拜五收市2,959点，一个礼拜里边跌咗119点，跌幅嚟讲有3.9%。美股方面，道指礼拜四收市17,983点，头四天嚟讲咧就升咗85点，升幅嚟讲0.5%。日经方面，礼拜五收市17,572点，一个礼拜里边升咗咧724点，升幅嚟讲有4.3%。嗱，今个礼拜里边咧，其实喺内地股市咧就拖低咗嘅，咁所以点解话港股弱啲咧？就咁嘅原因。嗱，咁现在嚟讲咧，留意一下上证方面一个嘅指数喺3000点里边咧拉拉脚脚，嗱咁睇下究竟喺边边走啦。咁我哋下个礼拜再见啦，拜拜。